哇，49個半有得去旅行2日1夜，住酒店，仲包食3餐，有冇祝福啊？我哋即刻去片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再次收睇點睇。今日我哋參加一個2日1夜嘅旅行團，去東莞。哇！一大清早9點鐘就去到福田口岸集合啦，然後再去深圳灣口岸等埋其他團友。預計係10點鐘到嘅，不過預計還預計，總有人遲到㗎嘛。終於等齊人啦，而家出發。首先回返每人1嚿水，然後就每人派1個福袋，入邊係有幾種零食嘅，再加埋個價錢表，又幾方便喎。個袋又夠實用啫。我老婆話會用個袋嚟裝零食啊。跟住搭咗個零鐘車就去到食午飯，餐廳叫做香刺古鎮美食城。今餐係食椰子雞，即係打邊爐。個湯一滾起就已經聞到好香椰子味啦。估唔到49個半嘅團費都有手打豬肉丸食，好彈牙，唔錯。雞都幾新鮮，都 OK。枝竹就普普通通。冬瓜同蘿蔔就夠清甜。白飯放題，最後有西瓜。我無意中發現今餐嘅菜單啊！食完嘢之後呢，就落去樓下可以買啲特產啊、生果啊咁樣。但係天氣咁熱，我都係略略行個圈仔，跟住就上車啦，頂唔順。佢隔離仲有個湖，都幾靚嘅喎。然後就去下一個景點，叫寮步豆醬。佢其實係間豆醬廠，做豉油啊、蠔油啊等等嗰啲醬料啦。咁本來導遊話有個導賞員會介紹嘅，咁亦都會有一碟即場炒嘅小菜。咁就係用佢間廠嘅醬油啊嗰啲調味。咁就等大家試下呢間醬油嘅味道如何啊嘛。但係導遊突然間又話個廚師唔得閒煮。咁又亦都冇導賞員講解，咁都好嘅，唔使聽書啊嘛。咁就等大家自由活動，自由自己發揮啦。然後導遊又話豆醬廠側邊呢有條小路，行入去就見到有個西溪古村，哇！真係好似探險咁樣啊！我爭啲想問佢係咪要打喪屍嗰啲嘅？但係我冇帶武器，亦都冇課金喎。行到入嚟西溪古村，佢其實入邊係個好大嘅湖，咁湖圍住個湖呢，咁就有好多唔同嘅攤檔咁咯。咁有啲比較古典嘅商店嘅。咁亦都見到有啲比較現代化啲嘅，例如而家見到嘅迷你海盜船啊，啲碰碰車啊咁啦。不過就今日冇開，唔知係咪因為落雨嘅關係。咁個湖嘅景色係幾靚嘅，都有啲似旅行嘅 feel。49個半算係咁啦。咁佢有啲店鋪係賣嘢食嘅。
又有啲係租借一啲比較古代少少嘅衫。隔離就賣飾物。呢邊就有得唱歌啊、飲酒啊、食飯啊咁樣，亦都有好多係冇開檔或者未開檔，都有啲啲似古代嘅屋喎。哇！呢間店鋪入邊有部劇 set 機，我部壞咗10世啦。呢幅劇 set 喎夠晒壯觀啦啩！終於行完一圈啦，然後就去到今個團入住嘅東莞麗怡酒店。呢間酒店就好老實講，就當然唔算話好高級啦，但係就勝在夠新淨。酒店大堂有自助雪糕可以買，亦都有免費嘅糖同埋檸檬水。佢房價最平每晚人仔208蚊，但係個團費只係每人49個半啫喎。哇！我哋好快攞咗房卡，然後就嚟個 room tour。一入門口，右邊有個座廁，隔離就有個企缸，另一邊有塊大鏡，隔離有洗手盆，有風筒，跟住有啲浴室用品，例如浴帽啊、棉花棒啊、梳啊、牙膏牙刷啊。下面有毛巾，有防毒面具、拖鞋，上面有衣架。左邊有電視，睇到翡翠台嘅。右邊有張大床 King size，有 USB 插頭可以叉電，香薰機。哇！竟然有空氣淨化器添喎。另外有書台，上面有支裝水、水煲，隔離有茶几，有梳化仔。茶几上面有個茶壺同埋茶杯，但係佢冇畀茶喎，亦都冇畀咖啡，亦都有個煙灰缸。國內嘅酒店呢係冇話吸煙房、非吸煙房嘅，咁所以你如果入到去見到即係聞到有啲煙味，你覺得接受唔到嘅，就會出聲同佢話要換房咯。咁個窗又唔係好大，不過好過黑房啦。咁而個景呢就係哇無敵屋頂景，正。每當發覺有咩唔妥啊，有冇搞錯啊，跟住再諗翻個團費，哇即刻鋸晒。間洗衣房咁大地方嘅，
係咪可以俾你洗完衫晾幾機衫㗎？酒店樓下有商場，係賣啲家具啊、建材啊等等，大就靜英英，拍烏蠅。酒店都有健身房嘅，而個器材方面有一部跑步機，同埋有個健身凳，有啞鈴啊咁大把啦。今個團係冇包晚餐嘅，而家又出去揾嘢吃啦。咁出咗酒店門口就轉左，行幾分鐘就見到個石牌，叫做石尾。行入去好多嘢食㗎，亦都見到有啲超市。呢間就食豬雜粥，不過佢寫住夜晚飯啊、宵夜可能太早，而家未開。隔離就有啲酒家，行咗好耐，揀咗呢間海記啊，食啲潮州嘢啊、打冷嗰啲。啲餸菜張相好似唔錯啊，張相。咁隔離就可以揀啲打冷嘢啊，啲食物啦，有魚啊嗰啲啦。亦都有啲免費嘅自助嘅小吃嘅，有蝦片啊、酸蘿蔔啊、酸瓜啊、車厘茄等等。首先嚟講香芋果，即係啲潮州果，咁入邊係啲芋頭啊、芋蓉餡，唔甜嘅，咁入邊就好香芋頭味，出邊有少少香脆煙韌 ，OK 啊。跟住有個招牌菜老菜脯粥，咁佢入邊有排骨啊、魷魚啊、菜脯咁樣，其實見唔到菜脯嘅，但係就可能有少少菜脯味啦。咁呢個粥係好食，個粥底嗰個好夠入味 ，OK 啊。咁呢鍋粥係細嘅，盛惠88蚊人仔。咁呢碟豆醬又要嚟點嗰啲排骨咯。跟住呢個都係招牌菜，獅頭鵝肉，咁就盛惠78蚊人仔。好難得啲鵝肉唔肥，咁而且好入味嘅。咁佢底就煎咗幾塊豆腐，掂。跟住就蒸咗條倉魚，就28蚊人仔。咁佢一條細細條，但係佢又一開二，咁遠睇又以為兩條。佢好滑嘅，出嚟冰鮮。咁另外佢個豆醬甜甜地啊，幾好食啊！呢間嘢我哋見好多人食，所以先至入嚟。咁食完之後呢，見到其實有啲又好似唔係好多人食啊，拍晒烏蠅咁樣嗰啲呢。咁我哋都費事入去啦。我唔係講呢間啊。然後就返去酒店休息啦。然後就到咗第二朝食酒店嘅自助早餐，佢有啲生果啊、蛋糕仔啊、沙律菜、熱豆漿、麵包。可以整多士，有啲炸物、烚蛋番薯、粟米腸仔，有菜、炒河粉，都係菜，有啲包點。餃子、有粥，隔離有粉麵檔。我本身呢餐期望唔大嘅，
佢油炸鬼 OK，不過油咗啲。隔離嗰個炸芋蓉波波就好 OK， 跟住燒賣都 OK 嘅。炒河粉算幾好，啲菜正正常常啦。啲蛋糕係硬咗少少咯。反而呢個橙就好甜，不過太細個。我哋10點半到 check out， 然後搭大約2個鐘去食午餐。呢間叫做鄉下人家嘅餐廳。首先上個紫菜魚蛋湯，魚蛋夠大嘅，不過湯都有少少胡椒粉。呢隻鴨都幾好食。跟住有白飯放題。哇！呢個好食，呢個手撕鹽焗雞，佢點咗啲麻醬撈埋啊。豆泡炆客家豬肉，我老婆話好食，佢仲因為咁樣食咗2碗飯添啊。蘿蔔炆蜆，蘿蔔都清甜嘅，蜆就有少少沙。冬瓜炆豬肉，正正常常。紫蘇葉炒豆角都 OK。呢個鯇魚煲有少少微辣，同埋好多骨。再整碟菜先。咁嘅價錢，我覺得算係有驚喜㗎喇。哇！有驢肉火鍋啊！我諗起都真係。呢間嘢啲食物價錢，如果散嗌就平香港少少啦，又唔係平好多。食完嘢之後，導遊帶我哋去行最後一個景點，行大運中心，個名叫大運中心啊。佢其實係一個面積好大嘅室外商場，咁亦都有體育館。今日有辦演唱會添啦，咁跟住亦都有公園。同埋有啲小動物可以睇嘅，但係無奈今日真係比較熱，所以都冇咩心機行，都係略略兜個圈仔咁啦。個圈仔兜到咁上下呢，又見到一啲小動物喎。而家鏡頭就見到有鹿啊，有羊啊，然後又有見到啲鴨仔。終於完成2日1夜嘅行程。今次我哋係參加領畫旅遊，團費港幣99蚊，買1送1，平均每人49個半，另加每人每日90蚊導遊費，包3餐，住1晚酒店。又唔係話 sell 好多嘢嘅，間酒店都算新淨。我覺得呢個價錢喺香港食個豬扒飯啊，有啲餐廳都未必得啦。喺訂團嗰陣時要預繳埋導遊費，如果2個人參加，即係99蚊團費加360蚊導遊費，一共459蚊。可能係因為已經俾晒全數呢，感覺導遊嘅服務同其他團就好似有少少分別。整體都算性價比高嘅，冇中伏。今次段片就分享到呢度啦。鍾意拍片嘅朋友請記得 CLS 即係 comment 俾留言俾 like 讚好同埋 share 分享出去，令到更多朋友得到資訊。如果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，當有新片上架就會收到通知。多謝收看，下次再見。